正常一個發展中嘅國家咁，梗係黐住嗰啲發達國家揾食噶啦。咁如果你揾一啲發展中國家同你差唔多平排嘅一齊揾食嘅話，會點樣啊？會餐飯食啦，好難理解咩？即係 common sense 咗呢啲。嗨大家咁相信大家都知道，隨住近年中美貿易戰越演越烈，咁中國近呢幾年已經係積極咁樣將佢哋嘅產品同埋供應鏈擴散到去全球各地，以減輕貿易戰所帶來嘅影響。而其中就包括咗馬來西亞。嗱，唔係講笑噶，尤其係近一兩年啊，我嘅感受就真係最深刻嘅。咁可能使到我係住喺吉隆坡市中心附近，咁近年我真係發現有越來越多啲中國嘅製造、中國嘅產品啊、辣條，即係中國零食，甚至係中國嘅電動車等等等等。我老豆有時我都懷疑啊，究竟自己係咪生活喺中國大陸嗰一度㗎？咁所以真係唔係講笑啊！即有時都搞到我特登要睇下啲馬來文，識下啲馬來人，令到自己嘅心理變翻平衡啦。咁睇翻中國對馬來西亞投資就分別集中喺製造業、服務業，又或者係其他。簡單舉幾個例子啦，就例如係中國大力投資馬來西亞嘅再生能源發展，又或者係汽車製造行業，從而係會促進本地嘅電動車發展。咁至於服務業方面，就例如係馬來西亞經常用嘅 Touch and Go e-wallet 同埋網購平台拉薩達，咁其實都係同阿里巴巴有關。咁所以中國對馬來西亞增加投資都係可以促進到馬來西亞嘅電商發展，同埋改善一度嘅生活便利性。咁而且你唔好忘記，中國嘅資金大量湧入亦都係會吸引到其他國家嘅企業一齊去投資馬來西亞。咁所以短期之內係一定會對馬來西亞嘅經濟發展起到一個好大嘅作用，增加馬來西亞政府嘅收入。咁另一方面咁由於數據裏邊都可以見到，中國嘅投資係側重喺馬來西亞嘅製造業，即其實背後都係對馬來西亞有唔少嘅潛在負面影響。一嚟老實講，一帶一路就已經係一個最好嘅例子，即點解中國嘅投資係可以搞到一個國家破產啊？就係因為中國嘅投資好多時候表面就好似係為嗰個國家發展同埋幫你賺錢，咁之但實際上你會發現人又係佢，料又係佢，技術又係佢，而最後就只係利用你國家嘅資源嚟到為佢賺錢㗎咋。二嚟就到底中國不斷投資馬來西亞嘅製造業，除咗令到政府收入增加之外係咪都能夠幫助到本地製造業嘅發展呢？會唔會好似外國企業咁樣有技術轉移，提升你哋本地嘅技術水平，定還是係就只係搞內卷，技術又唔轉讓，乜柒都唔同你分享，就即係要你哋做埋晒啲低技術嘅組裝工作，長期為中國輸血啦。三嚟就係馬來西亞同樣作為發展中國家，即其實製造業嘅發展都係相當重要。而依家你不斷吸引大量嘅中國公司投資馬來西亞嘅製造業，某程度上係對本地嘅中小企業係造成好大嘅打擊，輕則就會令到馬來西亞嘅中小企業將會無法生存，重則係連你哋部分嘅製造業都會俾中國控制埋添啊！咁所以中國大量嘅投資的確係對馬來西亞有好有壞。